歡迎嚟到 Encanton Learn 廣英學堂。今堂教你茶餐廳點餐必學句，一齊入嚟啦！死啦！呢間餐廳冇得數碼點餐，點算？應該點叫侍應過嚟呢？唔使驚，今日教你茶餐廳生存懶人包，一個唔該，搞掂晒。睇完呢一集，你會學識點樣叫侍應，點樣點餐同埋點樣埋單，中間仲有文化彩蛋添。首先喺香港，點叫侍應過嚟落單嘅呢？叫 waiter， 叫服務員，定係開啟漫長嘅等待呢？都唔係。答案好簡單，其實只需要一個魔法詞，唔該。你只需要輕輕舉手，再大聲而清晰嗌唔該，佢哋就會自動過嚟問你食乜嘢㗎啦。一齊讀一次啊！唔該。唔該係超級萬用字，可以係 excuse me， 又可以係 please 或 thank you。第一集同大家介紹過，可以返去重溫一下唔該同多謝嘅分別。掌握咗呢個暗號，我哋就可以點餐啦。唔該。要咩？我要餐蛋麵。到你講啦，試下講唔該，我要餐蛋麵。唔該，我要餐蛋麵。餐蛋麵即係午餐肉，加煎蛋，加即食麵。如果你想食其他嘢，只要換咗個食物就可以啦。其實香港茶餐廳真係有好多美食㗎，蛋撻、叉燒飯、菠蘿油、西多士、沙爹牛麵。留意港式發音係多士、牛麵。叫完食物梗係跟手叫埋嘢飲。飲咩嘢？凍檸茶走甜。留意發音係凍檸茶走甜。檸茶。一齊讀。凍檸茶走甜。香港人飲凍檸茶，好多時會講凍檸茶走甜。走甜即係無糖，走係指唔要，所以仲有走冰、走蔥呢啲常見用語。而少甜就係少糖嘅意思。記住，唔該唔止係叫人，仲係禮貌收尾。食飽啦，到結賬呢個係最容易嘅。結賬你可以講唔該埋單。唔該埋單。到你。如果你比較內向，唔想大聲嗌唔該，咁你只要拎張單行去收銀台，輕輕講句唔該就得㗎啦。埋完單，如果你食唔晒想打包，就用最後一句唔該幫我打包。唔該打包。練最後一次。唔該打包。好啦，今日5句金句你學識晒啦。快速回顧一次。一、唔該。二、唔該，我要餐蛋麵。三、凍檸茶走甜。四、唔該埋單。五、唔該打包。謝謝收看，再見。